大家好，小鐵道今日小鐵咧會介紹綠色能源廣告嘅比亞迪巴士，撇咗一邊先。係啦，綠色嘅比亞迪巴士，睇下比亞迪係咪同個一樣先？咁難睇嘅，算拎埋我另一架比亞迪過嚟。我覺得呢兩架咧有少少分別，係廣告唔同。不過如果咧係成身好似咁樣嘅綠色嘅話，我就覺得唔錯啦。綠色嘅比亞迪係啊，九龍巴士公司嘅廣告巴士比亞迪。你等等車頭講咗啲咩？算啦，唔講，就講下面嗰啲先。車牌為 YX6462，太陽能廣告啦，冇咩區別，又係都係冇咩區別。不過啲點解唔同黑色咧？咁又咪靚啲咯。所以呢兩個咧係一個缺點嚟嘅。下面嘅都係一個標誌，唔知咩標誌咧。不過點解呢個車牌咧都好似三叉戟咁樣嘅擺喺個窗邊咧？睇啦，上面都會突出咗一啲嘢，就往荔枝角6號巴士線。咁今日小鐵條片就暫時介紹到咁多，多謝各位啊！